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dy 叔，粟米嘅叔。唔知大家咧整 PowerPoint 嘅時候咧，有冇好似我咁嘅難處咧？就係我每次咧都係整 PowerPoint 嘅時候咧，都好似覺得自己好冇美術天分啊！隨便咧將啲文字咧搭上去，咁啊加少少 bullet point 啊嘛交貨啦。咁但係其實做完之後咧，成篇 PowerPoint 咧，呢個我哋自己平時攞嚟演講嘅 PowerPoint 啦，都係好似好白雪雪咁樣嘅。咁可唔可以整得靚啲咧？又唔係唔得嘅。嗱，以前嘅我哋咧就會去揾同事整啦，係咪啊？揾啲美術師嚟整啦，美工嚟整啦。咁我哋就整得好靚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冇美工幫手嘅時候，點做咧？嗱，咁而家咧我哋 Nano Banana 咧呢個 AI 咧就已經係放咗入去 Google Style 呢個軟件入邊啦。咁佢就能夠咧幫你咧去由一個好簡單嘅文字變為一個好靚靚嘅圖。嗱，就好似咁樣。其實咧，你只要將呢堆文字擺上去，呢個就係你平時嘅 PowerPoint 啦，係咪？我哋平時嘅 PowerPoint 都係咁噶啦。咁擺上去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撳一個掣，就叫美化這張投影片。咁然之後大概1分鐘後咧，都算快，我覺得。咁佢就出現咗咧一個已經生成好嘅一個slide 啦。咁呢個 slide 其實你望落去嘅時候，大家有冇覺得呢個資訊係咪好容易投放咗俾人睇啊？就唔使話睇呢個文字白雪雪咁樣咯。嗱，咁我就做多一次俾大家睇下嗰個效果啦。嗱，咁我今次咧就複雜啲，咁我開張新投影片啦，然之後咧我就開一個文字方塊，放啲文字入去。其實當你想用 AI 做 PowerPoint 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文字就冇乜所謂，你唔使排得好靚噶啦。今次我就將呢篇新聞咧就貼上去。我就想咧就話可唔可以試下用一個簡報嘅形式，即係投影片嘅形式，去將呢篇新聞咧就去快速地呈現俾我個讀者睇咧。嗱，咁只要咧我就貼上去啦，係咪？好多字係咪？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一撳呢個美化這張投影片，佢喺右邊咧就會生成噶啦，係啦。咁我自己近排覺得做 PowerPoint 嚟講咧，即係做呢啲簡報啦，其實我會覺得Nano Banana 夾呢個 Google Slide 咧，其實係最好嘅。不過佢有個唔好處咧，佢就係唔能夠可以個別嘅元素嘅修改。咁但係反過來咧，我哋上一集我哋另一條影片啦，就講 ChatGPT 5.2啦。咁其實 ChatGPT 5.2嘅 thinking 模式咧，佢都係可以做 PowerPoint 嘅。佢出嚟嘅效果咧，其實就冇呢個 Nano Banana 咁靚。咁但係佢個好處咧，就係能夠佢自己修改嘅。嗱，我開個 ChatGPT 5.2俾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咁趁呢個時間咧，就講下啲班務先。嗱，咁我哋咧就有一個叫數碼影片剪接課程嘅。咁其實咧就今年咧2026年1月18號嗰班咧就已經成班㗎啦。咁樣18號開班啦，咁啊名額仲有少量嘅。咁如果大家咧都想學下點樣用 AI 剪片啊，學下Adobe Premiere Pro 啊，或者其他嘅剪片工具嘅話咧，特別係 AI 剪片嘅技術嘅話咧，都歡迎大家去報名嘅。咁啊，呢個課程咧就有持續進修基金資助嘅。咁如果你想報名嘅話咧，就喺樓下資訊欄度揾到 admin 嘅WhatsApp 啦，你就 WhatsApp 佢話想報呢個班，咁admin 就會同你安排噶啦。咁啊18號就開班噶啦，做咗幾日。咁呢個課程咧就會由一位喺行內好有經驗嘅老師任教嘅。呢個咧就係我上次叫 ChatGPT 5.2做嘅。咁上大概條片係2個禮拜前拍啦。咁我當時都話好驚訝，哇，好犀利啊！做到咁嘅嘢，因為佢係可以自己修改啊嘛。咁你自己都 OK 啦，可以自己改到。佢當時就係上網揾啲唔同嘅花邊啊俾我。咁但係我今次咧又再 check 一 check 呢個Google 嘅 AI 啦，我就發現咗去 Google Slide 度咧係多咗一個美化這張投影片嘅功能。咁暫時而家咧都係 beta 版，係一個測試版。嗱，得要做完出嚟啦。成篇文章咧，我哋就用咗一頁咁嘅 PowerPoint 去做一個統整，係咪睇起上嚟就好容易睇好多啊？咁所以咧呢個係可以俾大家咧用一個做 PowerPoint 超級強嘅工具嚟嘅。咁就以後咧就唔使話好多字啊，又要喺度改顏色啊，加啲插圖落去啊，其實唔使啦。你撳呢個美化這張 PowerPoint 咧，就已經出到嚟噶啦。咁啊而家Microsoft 嗰邊咧暫時都係未有呢個功能嘅。嗱，不過唔好意思啊，頭先我不停喺度講 PowerPoint 啦，其實就唔係叫 PowerPoint 嘅呢個，其實係叫 Google Slide 嘅。不過我就順口就講咗 PowerPoint，不過大家都明白係一啲咁嘅投影片啦。好，咁啊做出嚟啦。咁當然你話可唔可以有唔同嘅 style 咧？係可以嘅。例如話同一份文件啦，咁我就話啦，可唔可以有一個叫做咩 style 好咧？就叫做卡通的 style 啦。
卡通的風格咁樣啦。咁睇下出啲乜先。佢就應該咧就會將呢個 PowerPoint 咧就改為卡通嘅風格啦。咁點解你而家呢個 PowerPoint 會係藍藍地色嘅咧？即係呢種色咧，呢種色咧，原因就係因為咧，我哋喺同一個文件裏邊咧，佢就會跟咗你上一頁嘅顏色嘅。佢務求咧就做到咧每一頁咧都係同一個風格。咁由於你第一頁係呢個風格啦，咁佢下邊呢個食物金字塔咧，佢就會變咗都係後邊呢種底色咯。嗱，咁而家變咗卡通啦。OK 係嘛？幾好啊！其實佢係幫我哋揾到唔同嘅插圖啦、風格啦，整出嚟。咁如果你之前你可能你要自己整嘅話咧，咁我相信你係要整半日都未必整到嘅，因為你係要不斷揾好多圖啦。首先你要了解個新聞啦，係咪？然之後你要不斷揾圖啦，然之後你要砌字啦，中間你要好多調整啦，咁你先做到嘅。咁但係而家咧，基本上我一路錄片嘅時候，佢大概1分鐘就搞掂咗噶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我就再做一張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平時我哋整 PowerPoint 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叫 AI 去生成一啲 PowerPoint 嘅內容啦。好似呢個咁樣啦，我哋生成緊呢個歷史資料啦，維多利亞時代嘅歷史資料。咁我就將呢個咧又擺落去啦，又貼落去。咁其實個動作都非常簡單，就係咁樣貼上去。然之後咧就美化這張圖片，佢就能夠咧即時幫你去做一個美化噶啦。我估而家應該會出一個卡通嘅風格嘅，我覺得，因為係頭先都係卡通風格啊嘛。咁今次應該會係卡通風格。其實我係非常之中意，我覺得做教師嘅朋友啦，或者你經常要做 PowerPoint 嘅朋友啦，我覺得你嘅 AI 咧係非常之正嘅。嗱，咁不過今次佢就冇乜特別啦，次次都係少少唔同嘅。佢今次就冇乜特別，但係就加啲皇冠啊、火車啊，襯翻嗰個風格落去咯。咁如果你想改嘅話，你都可以自己再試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但係關於做 PowerPoint 咧，其實我覺得有一個 Nano Banana 嘅功能咧，我覺得都係非常之介紹大家嘅。咁我開翻個 Nano Banana 出嚟先，就係呢個啦。OK，嗱，咁我哋平時咧，我哋係咪會有啲文字嘅？即係例如話我好想同人哋講，就話咧如果你唔用 AI 嘅話咧，其實你個辦公室嘅工作咧，每日都要重複複咁樣去做啊，好嘥時間啊。咁但係如果你用咗 AI 嘅話咧，就可以幫到你啊呢啲嘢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純粹我哋 present 嘅時候，純粹淨係貼呢張嘢落去 ，OK， 即係我當呢個係 PowerPoint 啊，我純粹純文字咁樣貼上去，係非常之悶嘅。其實你所有人都會悶親嘅。咁我哋唯一唔想人哋咁悶，同埋想人哋留意我講嘢咧，咁我就可以靠 AI 幫手啦。咁我就發現咗咧，Nano Banana 咧，佢有一個好勁嘅功能咧，就係話佢可以咧將以上嘅文字，佢會變為一個漫畫嘅。咁嗰個 prompt 係點嘅咧？就係話 generate a comic style to explain it。呢個係我自己諗出嚟嘅，就係話你用一個漫畫嘅模式去講啦。咁但係就要用中文，佢出嚟嘅效果係點嘅咧？佢就係可以咧，將你嗰個意思咧，做咗一個漫畫出嚟，好似一個古仔咁嘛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就可以好快速地同人哋講，究竟我呢個文字有啲乜嘢嘅意思喺度？你見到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哇，前面嗰個就好多嘢做啦，用 AI 即係就好啲啦，係咪啊？同時間咧，你個風格都可以改咗啦。我而家就改咗另外一個漫畫家風格啦，係咪？咁呢個風格就〜呢個漫畫家就會比較重視呢啲手部嘅細微嘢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另外就話我可唔可以改哆啦 A 夢嘅風格咧？都得㗎喎。其實佢係用唔同嘅風格，都係講翻同一個古仔。同時間咧，佢係去傳遞你嗰撇文字裏邊嘅信息。咁呢個係咪就係我哋用圖畫好過文字嘅一個證明咯？即係我哋平時都話，一張圖勝過幾千字噶嘛。咁而家我哋咪用文字，用圖畫去勝過文字咯。咁我自己咧就近排又整過啲網上課程啦。咁我就經常係用呢個漫畫嘅風格去講我要講嘅嘢嘅。咁我嗰個網上課程係講啲加密貨幣嘅嘢啦。咁我就由於加密貨幣係一個好複雜嘅嘢嚟噶嘛，即係你好難用文字嘅描述俾你聽噶嘛。咁但係咧，就如果我哋變咗圖畫嘅時候咧，就非常之容易打入人哋嗰個腦度咯。咁我就希望今條片咧就介紹咗2個工具啦。第一個就係 Google Style 嘅
工具啦，裏邊有一個叫美化這張圖啦，其實佢都係用緊 Nano Banana 嘅 AI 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如果你想整漫畫嘅話咧，你就特別要跳翻出去Gemini 呢個位度用Nano Banana 呢個風格呢個工具去做，就千祈就唔好喺呢個PowerPoint 裏面做，即係唔好喺 Google Slide 裏面做，係做唔到嘅。漫畫咧就一定要出嚟呢個位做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你自己貼翻落去咯，即係你自己咁樣 cap screen 咁樣就貼翻落去就 OK 啦。好啦，咁希望呢條片咧都會幫到大家啦，就即係提升翻大家做 PowerPoint 嘅能力啦。因為我知道其實做 PowerPoint 咧真係對好多人嚟講都係一個非常之難嘅苦差嚟嘅，即係特別對我嚟講，你每張圖都要整好辛苦噶嘛，係咪？但係而家我哋先整咗文字先，係啦，我哋先整咗文字先，好似我咁先整咗文字，然之後咧就逐頁撳，咁你就整到一個好靚嘅 PowerPoint 噶啦。不過咧，佢個唔好處就係佢冇得個別文字修改咯，即係你唔能夠改啊！我打錯粒字我想改，例如我呢個 Yahoo 健康我唔想要啊嘛，係冇嘅，佢一定要你即係 all or nothing 咁樣接受咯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都覺得係唔知改唔改到啦，我希望佢改到啦，但係似乎難啲咯，係啦，即係分 layer 咁樣俾你去修改。咁啊，好啦，今集就到呢個為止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想聽多啲 AI 嘅嘢咧，都可以不妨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。咁我最近拍一條片啦，就關於講呢個 AI 圖像生成，即係講緊diffusion model 點樣去生成同埋學習圖像咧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歡迎去留意下呢條片，俾個 like 我。今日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